因為難得咧武林啲同道嚇，個個都肯出嚟指點下，咁你睇打下功夫，我都非常之有面㗎啦。係啦，佢都一樣，好似我哋咁樣手中無裝嗱，佢係打緊個木樁嘅。有陣時唔係話買入場費就有得睇㗎嚇。聽我個節目啊，講 Our Radio 就唔使錢嘅，呢啲咧要錢㗎。今晚連台長都喺度，唉，真係好犀利啊！過完年我會重新再執一執咧，再戰齊低佢，好啊，唔使驚佢啊！俾啲掌聲！而家啲勁力先係咪？俾啲掌聲啊！好，唔該晒鄭小平師傅。幾多師兄弟出嚟睇你兩個點算嚇？哦，俾人入咗一下天下特開心啦！陳俊平教練你梗係受口多雖然冇幾間館嘅夾立嚟㗎，雖然係冇經過彩排
都算做齊整啦，我都算收貨啦嚇。好，一齊俾啲掌聲先。係，好多謝晒。係嗱，我亦都希望你學業進步啊，將來要做成功的一個詠春師傅啊。好，好，再來一個大合照，站起來，大家望住鏡頭先。好，好，好，謝謝。好，係佢非常之有虔誠，三跪九叩啊！係。Happy birthday to you！好，飲杯。